Lifestyle 嘅讀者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Kola， 有養寵物嘅，還好咯，戴眼鏡嘅，要佢個樣夠斯文大類先吸引。如果戴老花眼鏡咧，識彈琴嘅，跑啊，玩音樂喎，好吸引喎。我都識彈，我都識。係咯，所以我覺得阿狗好吸引。勁醫嘅，幾勁先，外向，好外向嘅，慢慢行咯。我覺得行前都勁醫嘅，佢嚟。扎嘅，你去啦，去啦。翻屋企啦，呢排翻屋企啦，落馬洲啊，識煮飯嘅，好啊。